Hello， 歡迎大家收睇今期嘅 AB Music Live。今期我哋比較男同胞比較緊張興奮，有啲口窒啊，有啲口窒啊，因為今期我哋請咗3位從 TVB 星夢傳奇已經開始受到大家關注嘅女歌手。咁我哋不如等3位女歌手自我介紹一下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詹天文 Windy。哇！耶！唔記得鼓掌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ntel 姚焯菲。哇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鍾柔美 Yumi。哇！歡迎！咁你哋喺嚟到廣州嘅音樂會係日期係幾時啊？7月12號。OK，嗱咁啊，大家記得撲飛咯喎，好唔好啊？而家已經可以喺各大嘅平台可以買飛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咁記得訂閱佢哋嘅演唱會門飛啊 ！OK， 咁都問一下今次演唱，因為你哋上年喺香港已經開過一個你哋3位嘅演唱會啦。咁今次喺廣州有咩唔同嘅地方呢？今次其實我哋第一次去離開香港，衝出香港去做呢個 show 嘅。衝出香港。係啊，咁其實我哋對上一次其實係上年啦，就做咗一個叫做 Let's Play Together 嘅音樂會，又係我哋3個去一齊做嘅。咁今次呢個 Time to See Us 演唱會其實可以話係一個延續啦。咁又係同大家講話，哦，上次我哋玩完啦，而家又係時候 Time to See Us，即係 Time to See you again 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次呢個音樂會係7月12號嘅，就會係晚上8點喺廣州大麥66 Live House 嗰度舉行。咁其實同上次少少嘅區別就係今次會有啲新嘅作品啦，同埋有啲我哋可能近排或者呢1年入邊我哋中意聽嘅歌，我哋都會擺埋落個 song list 嗰度，咁就再 update 啲同大家分享咯。OK， 咁我咪非常之期待啦。咁同埋其實頭先我哋聽到你哋嘅演繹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咁啊亦都希望到時你哋 good show， 好唔好？咁啊跟住大賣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 ，OK， Thank you。好。